下我熱情嘅啫，有時唔係熱情噶，人可以勝過天噶。有啲人呢啲係今晚可以慢慢上。你個肚先，唔使講個年代有漁船啦，成班船泊埋一齊啦，咁啊高高興興，咁啊好似咁樣情形，明唔明白？而家當係船㗎啦，都係海嚟㗎啦。啊，首先我哋請咗落嚟，就供奉你拜啦，一路拜，拜到今晚會擲杯嘅。幾點鐘？頭先你我中意啊！嗱，你坦白講啦，而家落雨風雲，我都希望早啲再喺度講。但係咧，佢唔中意冇得講嘅，試下咯，係嘛？咁一以來咧，佢都唔會做，都要12點後，即係叫做12點後，先到係初5啊嘛。啊，咁啊，呢個神係我哋當年咧，我哋聖石其中一個。就供奉佢㗎，有幾聖啊？你聽到睇到啦，甚至乎而家有聖宗啦、聖理啦、聖水當年喺越州者都有4聖喺度大埔嗰度講，一直以來都有供奉佢啊！我聽講咧，我哋今晚爬咗夜龍之後咧，會風調雨順，係咪咧？水陸平咯。我哋都係多數移民嘅。唔使講，我都係學到人啲移民嚟，所以我都係隨聲學潮啦，即係學下嘅啫嘛，係嘛？但係咧，佢好靚啊！我哋出親海咧，好平咯，冇咩事㗎。我哋嗰陣時啊，坦白講啦，出到去大風大浪都冇事發生，順風順水，所以我哋一直以來都係供奉佢。同埋呢個歷史太過長，太過耐講唔到。但係我哋啲聖石啲後生咧，一直以來咧都供奉佢，都一路信仰佢，留到至今。聽講歷史之前咧，由88年㗎啦。呢個啊，有幾百年前喺惠東平海一帶，大夜龍喺惠東平海一帶。但係而家留到咧，落到。即係我老豆講咧，落到越州仔咧，一路爬到我10零歲，我落去跟住爬啦，跟住爬都到而家都幾廿年啦，7、80年啦。我老豆一爬過，做低仔一落去跟佢，都要我講嘅啫，我唔知啊。咁啊，我哋咧喺越州仔一向都會去做呢件事。我哋今晚你睇下一陣，你試一試餸啊！我哋咧今晚會食咧。魚蝦蟹喎！哇！係啊！佢哋頭先喺度講有咩食㗎啦？你講嚟聽先啦。唔係有蝦、有鴨炆鴨白嗰啲自己煮嗰啲餸啊。咁都係唔係豐富啊？係我哋啲餸咧好有特色。唔係啱食嘅，覺得佢好食，家鄉嘅味道，家鄉味道，覺得佢好食。如果有啲人食咧鹹鹹地、清清地咧，覺得佢係麻麻地㗎啦，同埋個香口嘛，咁啊濃味啊嘛，係嘛？咁我講一講個歷史啦，講一講歷史啦，介紹下。今晚先講解啦。講一講歷史咧，我哋咧本來咧10年咧會裝一次更新，但係而家今年咧就12年啦。點解咧？未裝更新咧就更新啦，即係做靚佢啦，大做一次嘅。而家12年都未做咧，啱疫情嗰2年，嗰幾年係疫情冇做到，即係順延啦。係順延啦，佢又可能會20年啦。上一次我上到去呢個博物館嗰個阿梁國輝咧，我都識係20幾年啦。你問佢啦，佢本來嚟㗎，本來嚟㗎。誒咁唔嚟咧？聽到你啦，唔係唔舒服，真係唔舒服，唔舒服。我識得佢25年都好多條，唔舒服。咁點解咧？點解中央今年唔做咧？我話
後生嗰輩咧唔好啦，太過日子錢啦，好辛苦。佢話唔好啦，20年。我哋中間生咧會食齋喎，食粥喎，食甜粥嘅喎，中間生食齋㗎，梗係食齋。中間生，但係而家我哋冇食齋，夜晚咧會食粥。夜晚會食粥，夜晚食唔粥啦，會餐廳嗰啲咪有啲力咯。有時你揀到幾個鐘啊，揀到塔門你差幾個鐘啊嘛，係嘛？你如果今晚你揀到塔門，都有啲危險啊，坦白講。係咯，如果撐去塔門，咪天光先翻嚟。係啊，希望唔使啊，佢希望佢話啲子孫啦，子孫都而家唔好啦，有大風大雨啊危險啦，佢都會識做嘅係嘛？你睇佢揸斧頭，你都唔使驚，唔會劈嘅係嘛？咁係咪係啊？我哋呢個係叫冇啊嘛，冇啊揸斧頭啊！佢嗰邊咧，你知啦，前面有兩家喺度㗎，姓鐘同埋姓李喺前邊吸氣得呢個。佢有一個姓吳嘅嘛，揸筆嘅嘛，姓李。咁我哋咧，我希望咧，今晚揀咗咧，順順利利，時間好好，咁我哋一齊同學，小小心心，帶你安安全全去遊一晚啦，唔好咁夜啦。希望點零鐘咁啊翻屋企 ，OK， 係嘛？冇咩睇電視都睇下點零鐘啦，係嘛？咁啊，希望順順利利啦。咁啊，我去到咧廟咧就唔貴曬。你如果信咩都好，裝香咧點支香，點支香，好似啊，裝支香，中意裝香嘅裝支香啦，呢個信號啦，而家裝係咪？係而家裝，當然我哋係食飯，好唔好啊？今晚先講佢哋好唔好？好。即係人多先。佢哋住手，我哋住到佢佢頭先我咁唔參與啊！跟住跑去俾我哋，就大家大家揾嘢啊！我嗰啲大信啦，魚蝦大信。有位坐，冇位可以等下。我哋有煲，乜近？呢個姜醋雞肉蛋啊，雞翼。雞翼蛋。雞翼嚟嘅咩？雞翼喺邊啊？整碎咗啊？係啊。哦。即係夜晚黑船啦，其實都唔多嚇。而家就據所知嘅話咧，應該就係有宗教意義嘅話咧，應該係大埔漁洲仔嘅三聖人有呢個棚夜龍啫嚇，三聖。咁最初嚟講咧，據佢哋講咧，其實洲仔咧都係有七聖人嘅啊。呢七聖人咧，其實就係喺國內咧已經開始行夜龍㗎啦。啊，喺惠東一帶，佢哋屬於學佬嘅。嗱，學佬咩咧？學佬係香港咧4個即係比較古老嘅民系之一啊，包括廣府啦、客家啦。學佬同埋大家，即係少數民族。咁呢4個民系咧，或者唔可以叫民族啦嚇。佢所講咧，點解要遊夜龍咧？就係當年咧，即係大概可能係700幾年前啦嚇，就公元13世紀啦，就係佢哋話喺粵東度咧就遇到即係一個人啦嚇，就跌咗落海。咁個七聖咧就合力咧去救呢個人咁七聖救嗰時未唔知佢係皇帝嚟嘅。咁後來咧據聞啊都係對佢哋講啫，係當個人咧要水件衫係要亮光嘅時候咧，佢唔係黃袍嚟嘅咁啲人又嚟呢度接聖旨咁樣，先知道呢個原來係皇帝嚟嘅。佢哋所謂嘅傳聞啦。
但正史係冇呢個咁嘅記載嘅嚇。點樣咧？咁佢哋嚟到香港，你唔知，咁即係佢就拯救咗呢個宋帝。咁呢個宋帝應該就係宋帝最後嗰兩個宋帝啦嚇，因為嚟到香港都係嗰最後嗰兩個宋帝啊嘛嚇，宋帝是宋帝並咁樣嚇。咁佢哋救咗宋帝之後咧，咁宋帝咧就賜咗兩句説話俾佢哋，就係宋朝國王天子同家。咁據講係由宋帝賜俾呢啲救咗佢嘅原民嘅，即係話咧天子同佢哋一齊住埋一齊咁樣意思啦嚇。咁呢個係佢咁講。咁呢七聖咧，後來咧即係當中國變為1949年變為呢個共產黨統治之後咧，好多人都嚟咗香港住啊嘛。其中有4聖嚟咗香港，咁係聖徐、聖李、聖石同埋聖宗呢4聖咧嚟到香港，就住咗喺元洲仔一帶咁佢哋都繼續爬夜龍嘅，都繼續有遊夜龍呢個習俗嘅。咁至於其他個3聖係邊3聖咧，就因為太耐歷史，佢哋就記唔到邊3聖啦，即係知道有呢4聖係有做遊夜龍嘅。其中一聖徐咧，後來冇做啦，即係放棄咗唔做啦咁呢個原因就好多講法啦，總之就佢哋唔做啦，得班3聖人做。咁另外一聖李咧，喺10幾年前咧就翻咗大陸做因為香港唔夠人手啊，翻大陸佢哋鄉下平海嗰邊有遊夜龍嘅。但係舊年咧，佢哋就翻嚟香港做啦咁亦都係據聞喺國外嗰邊咧，就佢哋唔想搞咁佢哋嚟香港搞，喺香港搞，咁喺香港搞咧，亦都係需要唔夠人啊嘛，需要揾大陸嗰啲親戚過嚟幫手嘅，咁所以佢哋舊年開始咧喺香港就爬翻夜龍啦，咁今年都有爬，今年都有爬，但係今年係啱啱就翻嚟之後嘅第2次啦咁所以就3聖咧都係喺呢個叫做三門仔對開海壁嗰度爬夜龍嘅，包括聖李啦、聖宗同埋聖石都喺度嘅。咁我想問三門仔係咪因為咁所以叫三門仔？即係因為呢3個聖唔關事，即係嚟到已經有㗎啦。係啦，個名就有咗好耐啦，應該係3條水道咁嘅意思啦。好啦，其實你問一個問題咧，就點解本來佢哋喺元洲仔生活嘅，點解嚟到三門仔爬夜龍咧？呢個先係一個關鍵原因咁元洲仔咧，其實講喺1960幾年咧，政府開始咧就準備發展嘅啦，已經係咁嗰度住咗成我諗1萬幾2萬人嘅，即係啲水上嘅人啦就係叫做學老人啦，住咗喺元洲仔一帶，包括住喺船又好，住喺棚屋都好啦，住喺度啊。咁但係政府要發展啊嘛，所以將佢哋咧就遷咗嚟喺附近附近嗰度一個地方係其實係由教會起嘅，即係衛理公會起嘅，就叫做愛德新村啊，或者叫愛德原民新村啦愛德就係一個Angel 嘅譯音嚟嘅 Angel 咁就喺度住，咁有啲住咗喺第二個地方咁樣，即係將佢哋開始要搬啊，咁佢哋嘅生活嘅環境咧已經係變咗啦嘛，就唔喺元洲仔啦，就變咗喺近三門仔一帶嗰度住嗰度，所以後來咧就70年代開始咧就改咗嚟三門仔嗰度爬夜龍嘅，就唔喺元洲仔啦。咁元洲仔嚟講咧，佢哋1979年咧就已經係全部剷晒嘅，將啲棚屋全部係拆晒啦，就填海就起呢個吐露港公路，唯一剩翻一間係學老人起嘅廟，就係大王爺廟仲喺度嘅。咁大王爺廟係另外一個故事嚟㗎，嗰度由元洲仔嘅5姓嘅學老居民即係合力去起嘅5姓咁就5姓之中咧，其中3姓咧就係都有份爬夜龍嘅，姓李、姓鍾、姓石。咁其他2姓就冇㗎啦，冇爬夜龍嘅咁好啦，咁之後搬嚟呢度啦。咁其實去到70年代咧，好多嘅學老居民咧已經係上咗岸㗎啦，就唔係再係做漁民㗎啦，但係仍然維持翻呢個爬夜龍嘅習俗。其實都係一個俾機會大家咧就團結埋一齊即係聚會同埋佢覺得係宋帝佢救咗佢之後咧，其實宋帝都會保護翻佢哋嘅，即係當佢係一個保護神去拜，我要話咁呢度咧，佢哋就喺有個會址嘅，佢哋喺呢個大埔有個會址嘅咁嗰個會址就係擺咗個神龕喺度，就係呢個神龕。咁今朝早咧，佢哋將呢個神龕咧就由成個神龕係搬過嚟呢度嘅，係啦，喺佢哋會址搬過嚟呢度咁你發覺呢個神龕咧，其實有2個神像
呢一個咧咁樣嚇。咁有個即係 side story 咧，其實咧香港有個車公啊嘛。咁車公咧其實都係據聞都係同送呢個宋帝嚟香港有關嘅車公。咁舊嘅車公像咧，即係香港有好多間車公廟啊嘛，唔係得2間車公廟咁少，好多間。西貢一間同埋新嚟一間咧，嗰間係主廟啫，有好多係陪神咧係供奉車公都有嘅，有好多㗎嚇。咁嗰啲嘅舊廟都係見到車公拎住個斧頭嘅。咁呢個會唔會係車公咧？唔知嚇，佢哋都搞唔清楚㗎啦。咁有時都當佢埋宋帝咁樣。加上佢哋姓石咧有個堂名嘅，叫做武威堂嘅。咁佢覺得啱啊！呢個啲斧頭咧係一個武將，咁好符合咗姓石嗰種嗰個堂名咁樣啦嚇。咁所以佢哋都冇所謂啊，當佢係宋帝咁樣拜咁樣。有頂嘅，同埋咧就插咗好多車喺度嘅，有羅山啦，呢個羅山。先講令旗，即係好似有啲令旗咧，你可以即係去邊度都得啦，係嘛？加上清道，開路咁解，即係肅靜迴避嗰啲啦。以前啲神牌啊，呢個肅靜迴避啊嘛，但係呢個就用咗清道啊，咁又即係皇帝出巡啊，要開路咁意思嚇。跟住咧兩支咧就係龍旗，跟住呢支我哋叫佢頭牌啦，靚仔唔收貨㗎嚇。跟住到個羅傘通常都係保護啲神嘅呢個咁嘅作用嘅。最特別就呢個啦，跟住兩支係蜈蚣旗啊，蜈蚣呢個香港都好少見到，係有人拎支蜈蚣旗出嚟嘅啊。咁你呢個報紙咧，其實聖宗都係咁樣報紙嚟嘅，一樣嘅。最後呢支叫黃龍旗，即係啲又係皇帝用嗰啲龍旗啦嚇，係有聖事喺度嘅。點解用蜈蚣旗咧？咁好啦，聖宗都有嘅，但係佢哋都講唔到點解啊。咁即係純粹係推理啦。要佢係以毒攻毒咧啊，用呢個蜈蚣呢個毒咧嚟攻，即係嚟驅除啲毒氣咁嘅意思咧，會唔會咁樣咧？又純粹係估計啫，以毒。拜神，聽過係啊？拜神，開始啦！呢個係啲啊，長老通常啲長老都係排嘅。今日出事啊！一路順風啊！冇咁嘅啊！你站啦，睇啦，你站啦，好。今日5月初4晚，早先我哋石氏仔先孫啊、孫亦仔啊都喺度噶啦，希望咩做唔到唔好怪嚟個聖公。聖公好嘢！咁今晚咧，我哋碟杯咧，入去咧，入頭啦，叫佢晒㗎啦，公共1年，晒咪，我哋識啊，晒咪係希望保佑一陣碟杯。
你拉嗰個後人出嚟啦喎，啊，你個正杯有冇做得？好啦，正杯，因為你冇正係喎，你試啦試，覺得兩個一樣，好啊，你試啦試。好，你哋望望。兩個13啊，兩個石信泰係咪？石信泰一個都冇，冇杯啊，冇食陽明係嘛？我睇過一陣，食陽明。食千係嘛？我一陣去到我最多記4個咋，食千。薛偉文唔係我啊，第二個我人民公民唔係我，一個隔離嗰個一個，識龍仔啊，龍仔係嘛？龍仔食菜。呢個大難場啊！兩個食材啲嗰個嚇，東興啊，大興啊，食兩招，你招其實起碼兩招，抗議㗎啦。食兩招，三石燒平，石燒華，燒華有冇？石燒華，食材，我第二條啊，食材。係嘛？食要強啊！係食要強，一個食要強，一個都冇。燒平啊！燒平。食碗麵係嘛？地點咧就係龍泉酒店右手邊嗰個泳池。啊，我真係真唔知點解啊，未卜先知啊！咁我無端端走去喎。幾個人3個人嗰日嚟插旗嗰日有去睇呢個泳池，入嗰邊，跟住我哋咧就係順風順水喺度做個儀式，唔好啊呢款係嘛？大家你知啊，佢真係好啊，一個杯搞掂。哦，OK 嘅真係好啊！咁啊，我哋咧出年咧喺邊度咧？食兩招，流蘭食材，流蘭石之情一成，流蘭石啲魚啊喂，鮪魚南邊嚟一條，食鮪魚，我同事唔知邊個都係富流啦，食高雄。食之城啊嘛，食鮪魚啊嘛，咁講啊，食鮪魚唔知咯，咪講。邊嚟啊？我撞得到咩？你真係，你自己你成條龍嘅靈魂就喺度。你綁住先，你係咪攞條索帶俾我？唔係，係咪攞條索帶嚟？我揾啲隻綁住。嘅啦，有啲啦，可以全面着起好你嘅啦。去到啲打翻嚟啦，專家翻嚟嘅點樣做？好晒哦！嚇？喂，出嚟喂，出嚟啦！做啫，而家我做雞啊！
啲肥仔俾啱啦，都見啲肥仔哋出呢個肥仔出咩？唔係爭幾個啊？呢度嚟，我睇你唔打鼓咩？扶住啦，要扶住啦。佢除咗青之後咧，呢棵樹咧幾日之後咧會窿嘅啲葉。
洗一洗啦，真係就唔係有水，有水喉啊，有水喉。就地正緊有人有，成日有啊。多謝多謝多謝。拜拜，OK。拜拜，多謝晒。